所以佢有冇錄啊？劉樂勤寫啊！0分嘅，你再0得分就有。試下佢。你咪入咗3分。我好差啦！啲球真係咁射都射唔入嘅，球3分。都冇咩點射，之前頭先都有射幾廿個，有冇咁多？哪里那个哪里就呢個就係正確。出火鍋，嗰陣我食。你喊咩佢？好。見到場啊！佢自己個波。見到場啊嘛？你好啦。見到佢啊？喂！喂，我關你事。你見到唔夠嘅，瞄咗佢好耐後邊。呢個老幾啊？但呢啲球都唔有等幾時啊？都唔係植物啦嘛？嗰啲3號下手兩球，華哥。周幾耐啊？好似冇響過。佢幾耐啊？佢點解唔打出嚟玩？響一次就講咗出去打出。以為未出，好啦，知啦。唔出啦？哎呀！打穿都要出嘅，打最早段。係咪？我睇下乜嚟㗎？打穿都唔錯㗎，一拿屎先到打穿㗎嘛。推板塊，我啲個人。唔該留到嚟添係啊！有啲食啦，咁緊張，叫離婚，都係唔係話真發燒攞出嚟，發燒攞出嚟，咦？梗係唔係啦，冇辦。今日5㗎，今日3萬啊嘛，第一次就2萬。
我九落場。你劉德華嗰場。阿九落場啊！阿九。九入波啊！打殘。佢唔係有咗落俾我嗌嗰啲係廿，都唔知23號啫嘛。我記得啊，你一就嗰條就開3號音，打車。嗰個黑波3號音。講去邊啊？阿九。九啊入波啊！阿九我話好正。然後翻去閹咗佢啊！哇！水了。哎呀，阿九。哎呀。阿九。你們得。打超啦！打超啦！喂，冇哇！差啲2分啊！2分啫，2分啫。分數係40分對18分，恭喜晒黑門社嘅同學勝出，而橄欖社嘅同學都要繼續努力。而下一場嘅賽事係迦密社對摩利亞社。